好啦，今日就玩下競技場啊。咁啊，好低分嘅啫，3000幾分。咁因為見到啲隊都幾雜啦嚇，因為儲唔夠一隊水閃隊啊，咁啊冇辦法，咁啊焗住就用雜不楞咁樣啦。要講一講隻星星嘅，隻星星咧真係非常之有用啊！如果大家未去升嘅話，就應該要升一下，因為嗰招技能咧一跳過去，基本上乜都死，防又死，唔防又死咁樣。除非個屬性相克70幾有傳說咁樣啦，基本上都好難嘅，好難唔死啊！好啦，對面有羊有，但係隻龜點解唔擺中間，要擺隻羊喺中間呢？真係奇怪嘅。咁啊，正常就減咗防隻羊先啦，跟住再全轟落去隻羊度啦，避免咗佢係咁之後係咁反擊啊、補血啊、成啊咁樣。咁所以例牌喺中間嗰隻都好防啊，咁所以冇所謂啦，啱晒啦。唉，賴嘢啦呢鑊，打唔死，咁就會無敵啦。最煩就呢個情況啦。咁咧第二彎呢，因為呢佢嚟緊去彎尾度呢，佢個無敵就會冇啦。咁咧所以呢，我哋可以準備定出阿星星嗰招絕招啦，奮力強擊啊！咁你出嗰隻奮力強擊呢，咁佢彎尾個無敵冇嘅時候呢，你就剛剛好呢，可以清晒佢隻羊同埋後邊隻人龍啦。咁再嚟嘅話，下一彎呢，就應該順勢就可以用小飛飛出呢個大技，咁你就可以清埋佢後邊嗰隻啦。咁但係當然隻小飛飛要唔死啦。不過暫時嚟講睇落去就應該冇事嘅。Suppose 隻小飛飛一打落去就應該死㗎啦，對面。哦，啱啱好，咁就搞掂啦。即係個打法就係咁樣咯，但係人龍嗰隻機人呢，就其實好高反擊嘅，咁但係你見到啦，頭先都一下俾人哋打到飛咗，咁所以冇辦法。好，嚟咗場啦。成10幾20秒都未撈到。唉，隻雞又係好煩嘅黑雞，全部都係雞嘅。睇嚟我隻人龍會俾人打飛啦，相信。6隊，全6隊。其實打競技場又唔急嘅，即係大把秒數俾你慢慢揀。Oh shit！ Oh shit！ Oh shit！ 我呢啲好冇體育精神嘅，我係會走嘅呢啲咁嘅情況。
唉，打多鋪啦。咁中意攞阿洋洋出嚟嘅，阿洋洋係咪真係咁好用呢？其實隻小飛飛我都冇乜心機升佢，雖然78咗，但係即係要花太多嘅錢落去將 S 加咧，就非常之困難嘅，咁所以唔係咁想升佢，唉，又死，靠我隻星反擊啦，唯有睇下可唔可以係咁反啦。好啦，究竟可唔可以一下波死佢呢？好緊張啊！呢個關頭，只要我隻星唔死嘅話，搞掂，就係咁簡單咯。所以星係一定要升㗎，因為太強勁啦。但係一定係火嗰隻星咯，唔可以係水嗰隻星咯，或者其他星，因為火嗰隻星會加攻啊，佢加攻擊力啊。你見唔到？最緊要係咩啊？最強寵物嗰度已經係顯示咗出嚟啦，所以呢，一定要加攻擊，2000幾攻啊，大佬，搞唔掂啊！全部 S 加啦，最緊要呢個係值得一升嘅呢一隻寵。咁啊前期嚟講咯，咁但係後期嘅話就有傳說嘅話，可能就差啲。咁但係喂，平民寵你想點啊？係咪先？有得刷有成咁樣。好，今日就介紹到呢個，停一停啦，下次再講。